大家好，我係喵喵，歡迎收聽妙說營養。今日係2026年2月20號，又到咗我哋每個禮拜嘅營養時間啦。大家新年好啊！今日係年初四，希望大家唔好初四咁嘅樣啦。咁啊，無論大家今日係返工定係放假咧，都相信咧仲有好多賀年嘅糕點啦，同埋全盒嘅小食未食完㗎喎。咁今日咧就唔係同大家講咧唔好食，而係想同大家講下新年點樣食咧可以唔會肥咗一個碼噶。咁啊，想大家咧食得開心啲又健康嘅。今集咧有3樣嘢想大家帶走嘅。第一樣咧就係講下一啲賀年糕點嘅份量啦，同埋點樣去食。第二樣咧就係點樣去分辨一啲高油高糖嘅全盒小食啦。第三樣咧就係講下新年點樣食咧唔會發脹嘅。咁同埋咧我都為大家整合咗一份咧新春健康飲食攻略嘅，大家咧可以 IGDM 我拎噶。咁首先咧同大家講下最受歡迎嘅年糕先啦。如果咧你食2件嘅話咧，大概係100克，熱量咧就有300個千卡。碳水化合物咧就大約有50至到60克。咁啊，聽到呢度咧，如果有聽上一集嘅朋友仔咧，就會知道啦。其實咧，年糕咁樣2件嘅話咧，同一碗飯嘅熱量同埋碳水化合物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咁而且咧，年糕嘅碳水化合物之中咧，糖分係佔咗一個大比重啦，糖咧大約咧有20克嘅喎。咁所以佢嘅升糖值咧係會比飯更加高噶。如果你跑步去消耗嘅話咧，大概就要40分鐘喎。咁呢度咧講嚟就唔係想嚇大家嘅，而係想大家認清楚咧，年糕佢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有糯米同埋糖啊。咁所以點解佢咁香咁軟？但係佢就係一個高碳水同埋高糖嘅組合咯。咁所以咧一個好簡單嘅原則就係，如果嗰日你食咗年糕啦，去做一個早餐或者小食啦，咁你咧就要當佢係一碗飯咁樣去抵消翻佢。咁樣你食嘅時候咧，先至冇咁容易去爆咗你嗰一日嘅熱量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食咗年糕嘅話咧，因為啱先講咗嗰度咧2件就已經20克糖啦，我哋每日咧目標咧係唔好超出50克糖嘅。如果用2000千卡嚟計，咁所以咧，同一日咧，你就要留意翻你有冇食其他嘅高糖小食啦。再講一講鹹嘅糕點啦，即係好似蘿蔔糕啊、芋頭糕啊咁樣。咁啊2件都係差唔多100克啦，熱量咧就少好多啦，大概咧係110至到130千卡。咁如果換算翻咧，要跑幾耐咧，就大概15至到20分鐘左右咧就消耗到噶啦。聽落去咧就比起年糕咧好似溫和好多喎。咁但係咧鹹嘅糕點咧重點就在於鈉啦。蘿蔔糕啊、芋頭糕咧大概咧有300至到400毫克嘅鈉啦。某一啲牌子咧因為配料用到嘅配料唔同啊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去到500幾毫克嘅鈉噶，佔咗我哋全日嘅1/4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容易水腫口乾嘅人咧，成日覺得第二日塊面腫腫咁樣嘅，咁可能就係呢啲鹹嘅糕點同埋醬料咧係一個元兇之一啦。咁食鹹嘅糕點咧都非常建議大家唔好點醬啦。如果真係要點醬料嘅話咧，個醬料就減半啦。同埋同一餐咧，記得要飲翻足夠嘅水，同埋食翻足夠嘅蔬菜水果。因為咧蔬果咧係大部分都係高鉀質嘅食物嚟嘅，咁加上補充足夠嘅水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效幫我哋身體排翻走一啲鈉質啦。咁第二日咧，你就唔會覺得咁腫脹啦個人。咁傳統嘅賀年小食啦，好似油角啊、笑口棗啊呢啲炸嘅食物咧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係一啲高油炸彈噶啦。但係咧，原來好似蛋卷啦、牛油曲奇餅啦，即係藍色罐嗰啲咧，咁啊，其實佢嘅熱量咧係可以同呢啲油角笑口棗媲美嘅喎。講緊咧一條蛋卷同一粒油角咧都係差唔多80至100個千卡，同埋咧都有大概1茶匙油嘅喎。咁啊，仲有一啲高糖陷阱嘅朱古力啦。咁我相信新年咧一定嚟嚟去去都係送嗰類型嘅朱古力噶啦，例如圓碌碌金色嗰啲啦。又或者一粒粒麥咩沙嗰啲，或者一條條好似鋼琴鍵嘅朱古力，
甚或者咧係一啲杏仁糖咁樣啦。咁呢度唔去公開啲牌子啦，但係其實咧，總之個單位係一粒一粒一條一包仔啦，咁啊全部都係大概70個千卡，同埋咧都大概有一粒方糖。一粒方糖即係平時我哋可能飲一杯熱飲嘅一包糖咁樣啦。咁同埋咧最慘嘅咧就係呢一啲嘅朱古力啦，同埋啱先講嘅呢啲蛋卷油角咁咧，好脆啦，又細細粒啦，不知不覺咧你可能同人哋傾緊偈啊，睇緊電視啊，就會食多咗嘅。咁所以咧對住呢啲高油炸彈同埋高糖嘅陷阱咧，即係大家最好真係攞咗出嚟收翻好嗰罐啦，即係可能攞一張紙巾或者攞隻碟咁樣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唔好再補飛啦。咁我哋咧簡單啲用3嚟做一個限制啦。咁啊3件，每次咧頂盡都淨係攞3件嘅啫。即係例如話，我如果有1粒嘅朱古力，咁啊加1條蛋卷，再加1個油角咧，咁就已經好夠噶啦。因為你大概計一計咧，嗰度咧都差唔多300個卡路里啊。咁啊同你啱先食2球年糕其實係差唔多噶喎。咁所以咧呢一度都會等大家有個概念，嗰個份量應該點樣去應對呢啲高油高糖小食啦。咁啊，我相信咧近年嚟咧都會多咗人咧送禮去送一啲原味嘅果仁啊，因為都會比較健康一啲啦，又有纖維啦，又有好嘅脂肪啦，同埋咧對比起啱先講嘅糖果咧，應該飽肚感會比較高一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果仁始終都係一啲高能量嘅食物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要控制翻個份量嘅。咁例如咧，杏仁啦20粒啦，又或者開心果50粒啦，都係會有大概150至160千卡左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點樣去控制份量咧？就係大概1個手掌心啦，就係一個日常可以食用嘅份量嚟嘅。咁不過都要留意翻啦，就係咧。例如一啲特別令面或者好白雪雪嘅一啲開心果咧，可能佢會有一啲漂白過嘅加工啦，又或者一啲紅黑瓜子啦，如果佢係好光澤嘅話咧，咁食安中心嗰度都會提醒大家咧，就係有機會呢一啲瓜子係加咗一啲礦物油嘅。如果我哋慣咗咧用個口去咬開呢啲瓜子啦，可能咧都會咧唔小心攝取咗呢啲礦物油啦，同埋咧令到我哋腸胃唔舒服嘅。可能今年大家已經買咗啦，但係明年嘅話咧就可以轉食一啲南瓜子啊、葵花籽啊，或者其他一啲冇殼嘅已經磨好咗嘅果仁咁樣啦。瓜子種子類咧會建議大家每日咧都係大約3至4個湯匙，唔好多過呢個數就會比較健康一啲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話明年想再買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想有啲紅色靚啲喎。咁我哋唔買一啲染咗色嘅瓜子咧，就可以嚟買一啲天然紅色嘅水果啦，又或者咧一啲杞子啊呢一啲去代替嘅。咁啊講到呢度啦，整理一下咧新年點樣食咧唔會發脹嘅一啲超實用方法。第一就係食一啲甜嘅糕點，好似年糕咁樣樣咧，2件我哋就當抵消一碗飯咁樣樣啦。第二樣咧就係食一啲鹹嘅糕點，好似嚟一啲芋頭糕啊、蘿蔔糕啊咁樣，我哋就盡量唔好點醬嘅，點醬嘅話咧都減半啦個份量，飲翻足夠嘅水啦，同埋食翻足夠嘅蔬菜水果嘅。第3樣咧就係應對一啲高油高糖嘅小食嘅時候咧，我哋限住食啦，以3件為一個上限嘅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全日嘅飲食，其實我哋都要注意翻均衡㗎。好似我哋第一集講早餐咁樣樣啦，全日嘅熱量分配啦，我哋盡量少食多餐，即係好似啱先講啦。如果我哋會食一啲小食嘅，咁我哋當咗一個小食餐，咁我哋就唔好再食其他嘢住，我諗等下一餐先至再食啦。咁樣咧都會令到大家容易啲去執行嘅。咁同埋咧注意全日咧，我哋都會食翻每一個食物組別，唔好諗住話我食咗好多糕點，咁我就其他嘢全部唔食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要照翻食足夠嘅蔬菜水果或者蛋白質類，即係好似啲肉魚蛋豆類咧，我哋都要食翻足夠嘅。千祈咧就唔好忽略咗咧均衡飲食嘅重要啦。咁我哋唔需要咧餐餐都好完美，但係咧我哋可能下一餐咧就幫手拉上補下，去做翻一個好啲嘅選擇啦。如果咧你想咧我 send 一個新春健康飲食攻略俾大家咧，記得咧就去翻 IG 最新嗰個 post 留言 CMY， 咁我就會 send 翻俾大家噶啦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
妙說營養，重新認識我哋日常嘅飲食。我係喵喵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